啱啱咧打完呢一個超級颱風啊，咁就成個香港咧好多冧樹，阻住晒好多路，好似呢一度咁樣樣喎。而家已經咧過咗成個幾禮拜啦，咁啊，知道政府都好勤力去到執晒呢啲樹嘅，但係都仲有一啲好似呢一度咁樣樣未曾移走。咁我咧就諗緊，我係可以咧做廢物利用嘅喎，都可以一齊幫下手，將呢啲廢物咧拎走佢，就係咧將一啲咁樣嘅樹枝咧去做啲咧又靚又有用嘅嘢。好，我哋而家試去揾啲靚嘅樹枝先。嚟，呢棵樹咧已經哇乾晒啦，睇下啲葉，好勁啊，乾晒。咁啊曬一個幾禮拜真係差唔多啱用噶啦。咁我今日咧想咧揾一啲咧好似人咁高嘅，睇下冇啲靚嘅形狀嘅先嚇。我哋要揾個腳啊，我諗。我好似去掃緊街咁樣樣。執咗啲樹枝翻嚟咧，我就要剪咗啲葉啦。Like and subscribe. Wow, look at this. Wow. 而家下一步咧，我就要將佢噴顏色。我今日揀咗咧就係噴白色。咁有啲人可能中意噴金色顏色啦。我就鋪咗2個垃圾袋喺嗰啲冧咗嘅樹上面，跟住就可以開始噴啦。我哋睇 Daryl 嘅全副武裝先嚇，過嚟睇下 Daryl 個樣。哇！一定唔會中毒啊，防毒面具啊！好。好，跟住我咧就要修剪一下呢一啲樹枝啦。我用呢一個咧係一個雞骨鉸剪嚟嘅，咁應該夠力嘅。咁有一啲太長嘅咧就要剪短啲啦。同埋咧就要剪咗一啲生得唔靚嘅。當我一路整呢啲枯乾嘅樹枝嘅時候，我咧就諗起約翰福音第15章第5節啊，嗰度耶穌基督咧佢話：我是葡萄樹，你們是枝子，常在我裡面的，我也常在他裡面，這人就多結果子，因為離了我，你們就做不到什麼。哇！我真係睇到呢啲樹枝就知道啦。頭先我咧一執起嘅時候，嗰啲樹葉咧一定咧就甩晒嘅喎，真係好脆㗎。一個樹枝咧脫離咗嗰棵樹個幾禮拜咧，已經係哇冇晒生命力㗎。同樣我哋嘅生命都係喎，如果你離開咗耶穌咧，個人咧就係真係咁枯乾㗎，乜嘢嘢咧都好似冇力量去做。其實耶穌基督咧係我哋生命嘅源頭嚟㗎，就好似啲樹枝咧黐住個樹幹咧，其實就係佢啲水分啊同埋養分嘅源頭嚟㗎，唔可以咧斷纜㗎喎。黐住耶穌嘅時候咧，靈魂體都會有力量㗎。靈魂咧就好似咧我哋嘅心情啊。EQ 啊！如果你成日黐住耶穌咧，個人都會平安喜樂啲，做咩嘢你都會有魄力啲、開心啲啦，又正能量多啲啦。當然我哋嘅身體咧都需要耶穌保守我哋，先至可以健康強壯，有力量去做我哋好多嘅計劃㗎。細嘅計劃可能即係做好一份工啊，或者係想轉工啊，點樣樣咧供好層樓啊，或者點樣做好一個家庭，做一個妻子，做好一個媽媽啊，又或者只係想做翻個好人啊。大嘅計劃可能你就哇，我一定要咧造福人群，我要救好多貧窮嘅人，我要拯救地球，好多呢啲計劃。但係咧，所有呢啲嘢你都要依靠神先至有力量去做嘅喎，唔好淨係靠自己嘅力量去死諗懶諗啊，或周圍去搲啊。人咧係好有限嘅，但係神咧係無限嘅。求問主嘅時候，主咧佢會用啟示智慧嚟到幫助你。所以記住，一定要黐住耶穌，每日要與主同行，咁你咧就樣樣嘢都可以見到好好嘅果子啦。嗱，呢個花樽咧擺咗少少花喺度噶啦，咁我咧就呢個就去，OK 喎，靚唔靚啊？我都幾滿意㗎。我諗聖誕節嘅時候咧，仲可以加啲燈落去先啊！我可能有喎，等等下。就係咁啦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